水清波，長對住也雙飛燕，兩相攜，情絲萬里暗着迷，好襯湖光山盟，開世呀還是快快乾露，不願便是百花睇完啱啱咧，任老師為我哋咧演繹咁精彩嘅粵劇嘅表演之後咧，咁啊當然要同你傾下偈啦。任老師你好，唔該晒。聽講頭先嗰個嘅故事係你自己創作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不如同我哋介紹下。好啊，其實呢套係一套長劇《日月神鏡》，咁係講述個男主角啦，紫木郎啦，同女主角呢個蘭芝仙子啦，佢哋咧就係成功修煉咗一對嘅日月神鏡，好有法力㗎。咁而呢對嘅神鏡咧，佢哋就頭先嗰段咧就係講佢哋回家嘅途中見到啲湖光山色好靚啦。咁但係可惜咧，佢翻到屋企嘅時候咧，見到阿娘親咧，阿白花娘娘就雙目失明，咁於是佢就用咗呢塊神鏡咧，就醫好咗白花娘娘嗰對眼啦。其實係乜嘢令到你有咁嘅靈感去作呢個故仔嘅咧？呢個故事其實係一個神話故事啦，咁完全係我自己憑空咁樣去諗嘅，咁但係咧我就希望藉住呢個故事咧帶出一個訊息咧，就係忠孝仁義啦，同埋係以德報怨嘅意思咯，咁就希望藉住呢個劇本可以有個教化嘅意義啦。其實喺創作即係粵劇劇本啊、故事嘅方面咧，你覺得難唔難咧？其實個過程係點樣？可唔可以俾大家知道嘅？其實其實個過程我覺得最難或者最花時間咧，應該係嗰個構思嚇，因為構思咧，我哋要諗個劇情啦，又要鋪排啦，有啲咩起伏啊，有冇啲咩衝突嘅情景啊？咁另外咧，我仲要配合埋一啲粵劇嘅元素落去啦，嚇咁所以咧其實都花咗講緊可能係2-3個月嘅時間咯。咁但係你話真正落筆去寫咧，反而可能係10日8日咧，我就 OK 啦。其實好快啫喎，咁樣。諗就落咯，係啊，寫就可以快啲。即係因為又有曲啦，有詞啦，咁仲要有晒成個故事喎。係啊，其實都唔簡單。咁其實我未寫之前，我已經我個腦入邊咧係有晒每一幕嘅畫面㗎啦，係啊。係 OK 喎，全部你一手一腳包辦。係啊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其實好多而家係即係譬如粵劇都係演繹一啲譬如可能經典嘅作品啦，你覺得多唔多創作嘅而家？多㗎，而家多咗好多㗎。因為都第一可能會為一啲學員啦，或者一啲新嘅年青演員去度身寫啦。咁另外亦都想有一個嘅創新啦，係咯，有個突破，可以唔使嚟嚟去去都係做嗰啲戲啊，希望可以吸引到多啲年青人嚟接觸粵劇咯。講開即係吸引多啲啦，其實你都做好多喺粵劇上面嘅推廣嚇。其實而家佢哋學粵劇，譬如年青一代，佢哋點樣睇法咧？其實近呢10年咧係多咗好多年輕人去學粵劇嘅。咁我記得咧，我自己譬如10幾年前咧，我大學畢業嘅時候，因為我自己本身讀音樂教育碩士嘅，咁我咧就讀完音樂之後咧，我就再去演藝學院學呢個粵劇深造文憑啦。咁我就將我教育嘅理論同呢個粵劇嘅元素結合，然後再去大中小學咁樣去介紹。咁我記得咧，當時初去介紹嘅時候咧，每一次我都會問下同學啊，你對粵劇首先係有咩感覺啊？咁咧大部分都話俾我聽，覺得好老土啊，都唔知咩嚟㗎，可能老人家先玩嘅玩意咁啦。咁但係咧，當佢聽完我介紹咧，其實介紹咗少少，佢已經由頭耷耷唔想聽，到咧開始，咦望住你咯，好想聽咯，到後尾咧就直情係好踴躍舉手，我又要上嚟試下耍下槍啊，着下戲服啊咁樣咯。你講咗啲乜嘢令佢突然間有咁嘅改變咧？可能我係用一個比較互動嘅方式去同佢哋溝通啦，同埋俾佢哋一個機會接觸，咁就唔會再係坐定定喺度睇戲咁樣咯。等佢真係有得去摸下，咦原來支槍係咁得意嘅喎，俾佢哋試啊，俾佢哋試，係啊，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。係啊，其實你覺得演繹方面咧有咩最緊要咧喺粵劇方面？
演繹咧，其實嗱，基本功、唱念做打呢啲一定要噶啦嚇。咁但係除咗唱念做打之外咧，我哋真真正正出到去咧，其實係要做戲嚇。咁但係你話做戲之前，你一定要有好紮實嘅基本功有啲好緊要啊！喂，頭先就你係演咗上半場嘅，仲有下半個結局嘅喎，結局係點樣㗎？係啊，咁其實咧嗰對神鏡好有法力嘛，咁於是咧就俾阿海龍太子同埋阿龜師爺知道咗喎，咁點知佢哋就用詭計騙取咗啦，咁於是阿紫木郎就同佢展開咗一場嘅惡鬥，咁但係結果兩敗俱傷，咁跟住咧阿海龍太子咧佢就被五味真火燒啦，咁但係咧阿白花娘娘就以德報怨好好，咁佢就撥開晒嗰啲五味真火救翻海龍太子，結果海龍太子咧就交還翻呢個神鏡俾阿紫木郎佢哋，咁於是就施法術令到咧百花重生，大團圓結。事不宜遲啦，不如即刻幫我哋演繹埋下半段好唔好啊？好，將時間交俾任老師。想問問你哋敲擊樂分幾多？